庭教師有冇人肯做啊？哎呀，你個你反咗啊！喂，老細，我哋真係玩呢啲，老細冇得俾我哋做。貪你啊嘛！係。你搞啊，細懶嘅。 Sit down。好，唔使咁慢啦。學生妹有。哇！主婦有冇帶師奶啲衫？今日第一堂，你哋要介紹下自己先。你咩名？阿 Sir， 鐘定英。鐘啊！鐘定英啊！鐘啊！鐘定英啊！英啊！ 鐘定英啊！我都揀咗英文，你仲問？出去罰企，你叫你嚟！咩名？阿 Sir， 你又知？夠膽講多次？你又知？即刻同我操場跑50個圈，要幾啦？阿 Sir 馬上風，你話我咩話？我唔係話你馬上風，我係話我馬上風。你馬上風，得個10幾歲，可能搞埋啲咁嘅嘢，幾大個要㗎？個個都唔肯正正經經講自己嘅名。好，我點名，你哋舉手。單立文，兩個 OK 嘅。單立文，單立文。阿 Sir 啊，我係，你係咪叫我啊？你就係單立文，點解我嗌咁多次你先舉手？其實唔係嘅，阿 Sir， 我真名咧叫單立文嘅。我係嗌緊單立文，你舉乜嘢手？區水強，區水強。阿 Sir， 其實我個姓係讀歐喎。勾你個頭！旺角區、平等區都用呢個區，連羅蘭姐嘅節目區區有鬼故都係呢個區，唔通勾勾有鬼故啊？連自己個名都唔識讀，要激啦！我區一個小學生啫，使唔使咁惡啊？ I say get out！ 咁快就走？你知唔知幾難請我嚟？廖真，即係缺貨啦，幾大個？屎忽，係屎忽就舉手。有冇屎忽？有屎忽就舉手。阿 Sir， 阿 Sir， 你係屎忽？唔係啊，你係屎忽？唔係啊，唔係屎忽做咩舉手啊？阿 Sir， 我諗你讀錯咗我哋個名啦，我叫廖宇晨啊。我叫史密森。你竟然話我讀錯名，我跟足冇讀㗎。屎忽廖真，話我讀錯名，要你就好似你有冇搞錯？識啲中文㗎你？讀錯晒我哋啲名。我讀錯，我中文不知其叻。你識唔識讀我個名啊？你試試咯。你呢個頭，木子田心之啦，我日本人嚟㗎。記翻